經典嘅 Honda Accord CL9啊，今次安裝係 DTE 嘅 Pedal Box。咁而家安裝完呢個 DTE Pedal Box， 呢一部呢就係 CL9。好，我哋而家試下個直路感覺啦。咁咪裝咗呢個 DTE 嘅 Pedal Box CL9啊。好，我哋試下翻腳比優啊，嗰啲反應快唔快？有啲反應。係 OK。以前會唔會話呆成點樣嘅？諗少少，諗一諗都要。我諗一諗，咁樣先再上翻嘅。OK。好啦，而家 keep 得到。OK 啦，咁樣啱啱過試個位，感覺點樣？OK。OK 啊。有反應。OK。CL9 呢副機器就大家都知道威力都有嘅，咁而家裝咗 Pedal Box 可唔可以發揮到出嚟？上車都有力，都有力嘅。有 OK， 即係好過以前啦。好好多。OK， 以前係咪要響得好犀利㗎？都係要諗咯。都係諗一諗先至上翻去。諗一諗先用。OK。頭先咁有冇冧少少，定係直頭冇冧到咧？敏感咗嘅，即係個轉數係可以 keep 得到嘅。係。高性能引擎配合埋 Pedal Box 嘅優化，性能方面都發揮得更加好啊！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